三個中產黨，今天都是講啲同經濟學家有問題的。嗯，就是、其實咧就係由阿清姐啊，胡孟清嘅一篇文開始講起先啦。咁因為咧，喂佢個篇文叫個題目好，係咪啊？好有爆炸性，起碼得罪咗你先。咁啊，經濟學家係咪有問題啊？你係咪有問題啊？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嗯。簡單嚟講啦，咁佢就由央行開始講。嗯，咁佢就話：喂，你哋呢啲咁嘅央行嘅即係政策嘅制定者啊，你哋最主要嘅目的都係要即係平即係要壓低個通脹同埋嗰個嘅失業率啫嘛。咁、但係喂，你依家搞咗咁多貨幣政策，咁發覺歐洲經濟冇起色，跟住又講話咩香港啊搞到有咁多蚊型盤，即係其實我就睇到呢度已經好唔同意啦。即係首先香港係冇央行嘅，雖然金管局勉強可以話，但係其實佢都冇 monetary policy， 咁點樣話有金融政策咧？咁同蚊型盤亦都唔係好關呢一個金管局事啦。咁啊，跟住咧佢就講：喂，其實啊，依家搞到啊啲即係歐洲啊、美國啊嗰啲金融政策咁鬼亂啦，咪就係你哋班經濟學家咯，成日用嗰啲數據啊，都唔作出一啲即係我講話實際嘅建議。喂，你哋有冇睇過啊？嗰啲即係人工智能嘅影響啊？有冇睇過啊？嗰啲人口老化嘅問題啊？喂，你哋依乜都唔用，咁其實喂，全部都係紙上談兵，冇價值噶喎、啊。我一陣間回應，但係聽下先點講先。我首先我嘅講法就係、是。冇講法，因為阿清姐咧，佢嘅親家都當佢親家不少係我朋友。咁但係問題咧，清姐咧就咧同我關係都仲尚算 O、OK, K， 都未同我開火。咁所以咧，我實在唔係好想得罪清姐。所以呢件事我保持中立先。我啊冇乜包袱嘅，我同個清姐即係大家喺同場做訪問交流過。咁我對佢印象唔錯嘅。係啦，咁於是我呢今次咧。就以文論文嘅啫。佢話未來還需要經濟學家嗎？喂，經濟學院學院仲需要舉係開辦呢個經濟學系嗎？即係而家問你喎。哇！需要。哇！踢你滾。哇！咁唔緊要嘅，佢唔需要嘅話，咁啊仲好啦，咁啊即係減少個供應。係啊，係啊，冇學生，但係亦都冇班喎，佢唔搞係啊，要接埋嘅咯喎。好，咁你先睇講下，即係你點睇啲文先。嗱，首先我講個大環境先啦。嗱，首先咧，好多人唔知道嘅，好多人唔知道，譬如我哋所謂名校畢業出嚟嗰啲咧。咁有兩款人嘅，我哋名校出嚟咁咧就唔同普通一般學校經濟畢業嗰啲人。我哋所謂名校出嚟會點樣咧？最叻嗰班人咧，永遠唔會走央行做嘢嘅，唔會走去咩世界銀行啊、IMF 度做嘢。最叻讀書嗰啲人咧，一定會喺翻留喺大學度做研究嘅。咁有一班最叻嗰啲人咧，咁樣同香港調轉喎，係咪？最慘嗰啲人先留喺大學做研究。咁所以我哋見到啲同學話啊，去 Fed 做嘢好或者咩好咧，唔係話佢哋唔好，即係通常係已經唔係一流嘅人才啦。唔係一流嘅人才，一流嘅人一定第一陣唔一定留喺學校。嗱，佢可能做完之後發覺唔中意教書啊咩嘅時候咧，轉去央行做有嘅。因為央行嘅唔同嘅地方就係話，我唔使教書啊，我淨係專責做研究啊咁樣。咁但係你通常都會係最叻嗰陣人喺個學校度出咗一紮文 ，establish 咗你一個好嘅 scholar。跟住先去轉去央行做，咁所以其實有兩類呢啲嘢咯，即係所謂，但係佢哋心目中講嘅經濟學家咧，通常咧就係嗰啲讀書唔係咁叻嘅人，就去咗央行嗰度做，又或者佢哋見到喺上電視見到嗰啲咩經濟師啊，香港有㗎。嗰啲乜哎呀，經濟咩首席經濟師啊嗰啲啦，係啦，但係啊清姐啊，我呢個絕對冇冒犯意思，我就客觀咁做，佢只意思即係話。不是那些經濟師，他不是聽那些人講嘢咁差，而係你實質見到你做到咁差，即係實質點解你經濟啲玩到經濟？係啦，你當佢用嗰把口當我當回啦。嗱，如果我哋咁睇佢個嗰個叫咩話？零八嗰個金融海嘯係咪？你比較零八嗰個金融海嘯同埋三十年代嗰個大蕭條嘅話咧，其實經濟學家係學到好多嘢，令到唔係冇重蹈覆轍翻大蕭條。嗰、那個災難，衰咁多年啦，起碼唔會啲人掛曬個牌話我要食麵包，或者你起碼冇希特拉興起先。係咁講啦。英女王都問，英女王都問點解經濟學家 predict 唔到嗰個狀況啦？但係我嘅睇法咧就係咧，喺1929年嘅大蕭條，即係純粹投資嚟講咧，1929年大蕭條係冇人贏錢嘅，係全世界都受害嘅，金融海嘯應該係有人係沽咗貨，有一堆人你成套戲都拍埋出嚟咧 ，big shot 咁樣。有一堆人，即係有一堆好聰明嘅人，係掠咗一班好蠢嘅人嘅錢。即係只不過嗰堆係咪經濟學家你就唔知道。但係
當年一即係已經進步，社會進步，但係1929年係通書嘅，只要係通書，咁所以就呢個世界上就絕對係一個係大家全係係一個非常之愚蠢嘅局面嚟噶。但係2008年嘅時候係有啲聰明人已經代咗先走，然之後你哋輸，然之後跟住之後再搞完翻嚟，佢再贏更多，即係咁樣樣嘅狀況嚟嘅。所以同埋咁咁啊，清姐嗰個講法就係針對一般市民啫。咁但係我都要講。喂，而家個經濟差就唔代表啲經濟學家無能或者央行無能，可以調翻轉講，原本個情況可以更差，但係佢拯救到佢件事冇咁差，呢、這個都可以係佢成果嚟㗎嘛。即係呢個一個比較同埋三十年代較大之前係一個比較啦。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阿清就可能唔知啦，就係、是、我哋有個經濟學嘅傳統智慧，今日係冇乜人攞出嚟講㗎啦。咁我因為識得老嘢多，所以啲成日佢肯教我嘢。傳統就算係海恩斯當年個講法啊。就話貨幣政策佢有佢嘅限制，係嗰比喻好好嘅，即係一條繩，你拉佢嘅時候咧就拉到嘅，但係推嘅時候咧推唔到，推唔喐條繩嘅，即係貨幣政策就係咁樣啦。你想靠貨幣政策推喐個經濟咧唔得嘅，佢可以過熱嘅時候幫你勒緊佢，係啦，咁即係佢本身你個如果可以做就只可以放鬆。係啦，推翻你唔好神化咗個貨幣政策，話佢可以搞起個經濟。佢本身嘅實體經濟，佢有自己嘅運作模式，係有佢自己嗰個周期㗎嘛。係啦，咁你冇新嘢，冇 innovation 嘅話，你講乜嘢啫？你唔係可以貨幣政策可以變到嘢出嚟㗎嘛？唔係，就算無論係海耶克定係海恩斯，佢哋個結論都唔係要令到世界永遠經濟化。係啦，即係你海恩斯只不過就係令到個周期個 fluctuate 可以透過個 fluctuate 減低。係啦，咁再講話佢話啲經濟學者點解冇用啊？又或者更加冇用啊，或者點解解決唔到呢啲問題？喂，其實央行嗰啲嗱有央行啲經濟，頭先我講到話，我哋呢懶叻嗰啲人就留翻學校教書啦。咁但係央行啲經濟學家咧，又會調翻轉頭話我哋，嘿，你哋呢啲象牙塔，淨係我哋係解決問題。譬如佢哋所謂傳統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啦，所謂嘅 Phillips curve。Phillips curve 即係失業率同失業率同埋通脹係咪有咩關係啦？一個負數嘅關係啦。我哋出邊。即係象牙塔嗰啲經濟學者冇呢樣嘢嘅，講咗好多年冇噶啦。即係由費利文到 Lucas， 即係嗰陣覺得呢啲係長遠係冇呢個 trade off 嘅。係最近啊 ，World Bank 都出咗 report 話開始冇啊，但係佢堅持仍然有。講咗幾多年都話冇噶啦，佢哋。咁但係以我所知咧，喺央行裏邊咧，全部都信有呢樣。係即係最近咪就係央行我唔記得咗係WTO 定係呢一個 World Bank 就係話。開始覺得可能冇，但仍然係有嘅。佢傳統係信，因為佢從來唔係諗長遠嘅嘢啊。佢從來就係諗一兩年嘅嘢，即係好長兩年好長嘅。對中國人嚟講，我諗緊嚟緊嗰幾個月兩年可能嗰啲嘢係咯。咁佢哋個 time horizon 同我哋出邊啲經濟已經好唔同，所以佢覺得我哋係象牙塔。佢哋做嘅嘢總之我搞掂目前幾個月點點點，所以佢覺得哦有機會有時雖然話個嗰、那個咁嘅取捨可能唔係咁長遠冇。短期可能不是有時有時沒有，但他都覺得是潛意識，他覺得是有，我是不是可以做少少嘢令到他有呢樣。所以他說沒有那些人工智能啊，沒有那些老年人呢，又不可以說錯得完，因為在他的角度來說關什麼事啫，看他的短周期的東西，我不是要看幾十年是的，人口那些是比較長遠的東西嘛。但係即係當然啦，清姐呢篇文咧，我起初睇完咧都覺得好硬硬。雖然我唔係經濟學家嘅，但我覺得你好多嘢都即係咁樣樣講好早片苗，但係諗下唔係喎，呢個錯唔曬喎，清姐點解？因為香港有好多垃圾嘅經濟學家嘛，咁多垃圾嘅經濟學家，你梗係會覺得經濟學家係垃圾啦。而你作為一個經濟學者之一，你唔會批判呢啲人，你都有個責任喺度。冇錯，我諗我而家嘅身份咧就好似大師咁樣，大師就唔好意思批判阿清姐。我咧啲行家咧，我都留一手，即係雖然我心目中好多名啊，即係我從來都同人講噶，香港叻嘅經濟學家得一個，叻過我嘅經濟學家得一個，嗰個叫張五常，係，佢喺香港，而家冇咗，係，唔係咁嘅啫，香港人啦，係啦，嗱好簡單講，即係你又唔敢開，我即係揾一個例子咯，即係就係依家近來成日都喺呢個傳媒出現嘅關卓照。即係關注住好巴閉啦，連蘋果都有個定期節目啊，唔知眾新聞有個定期節目，即係個個出鏡嘅，成日都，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喂，如果呢一個成日喺香港曝光嘅經濟學家，所謂經濟學家啦，都可以錯啲好幼稚嘅嘢，咁你就真係冇嘢好講啦。清姐真係冇講錯，好簡單，佢講一樣嘢，佢話2011年嘅時候，呢個關注照講咩？佢話佢反對派錢，因為錢係應該要派俾啲更加有需要嘅。
咁我先唔好講呢樣嘢啱唔啱先。嗰陣時佢批評呢一個曾俊華，哇！你派錢啊！嗰陣時我唔知道大家記唔記得，如果你遲半年攞咧，你就可以攞得200蚊。佢200蚊咁少，邊人貪㗎？跟住又講話，喂，去到年底啊，先可以攞到錢，咁咪好冇效率啦！你越派啲人越嬲。嗯，跟住結果點啊？而家你諗下，全部香港人都覺得當年啊，曾俊華派錢係最好嘅。而我當年啊，你話200蚊冇人攞，我就慳咗200蚊啦。前半年攞6000蚊有咩問題啊？OK， 咁講其實作為一個經濟學家，200蚊有冇人睺呢樣嘢咧，係同經濟係脱離個經濟學家個知識範圍嘅，即係究竟呢個唔係一個經濟學問題嘅，200蚊有冇人睺啱唔啱？係一個比較係現實啲嘅一個社會嘅，或者一啲心理啊，或者其他問題係同經濟學無關。好啦，即係唔需要經濟學。我要問啦，我要問啦，嗱咁佢可能佢有個假設。當係一個佢一個假設，睇下係咪成立啦。你可能話反對啦，事實可能啲人唔係都偷喎，都貪喎咁樣，另外一回事啦。咁但係之後嗰派嗰4000蚊，佢點樣講？係啦，跟住去到2018年都未到派錢，2018年財政預算案之前，咁佢就話咩咧？佢話：喂，你哋啊係應該要幫嗰啲最有需要嘅人噶嘛，精準扶貧，例如 NM 無人士，你咪應該要派錢俾佢哋啦。跟住去到2019年，喂，你哋派4000蚊咁冇效率嘅。啲行政費咁高嘅，所以你哋應該要全民派錢。咁我心諗嚇，點解2011年去到2019年，你嗰個咁樣樣嘅批判可以由頭翻去轉頭嘅咧？即係呢啲，如果就係清姐心目中嘅經濟學家，咁當然係有問題。即係冇嘢衰到個自相矛盾咯。咁當然啦，這個其實我哋之前都講過好多㗎啦。你話要將啲錢派俾最有需要嘅人，咁點解你唔將派糖嗰啲中產嘅錢減啲，然後全民派錢咯？咁你讓佢中產收少6000蚊退稅，跟住。你全民派錢一樣可以做到效果，但係呢個我哋唔講，因為之前已經好多節目講好多次。佢另外一樣講咩？佢話我哋香港應該要有個逆周期措施。喂，明明我哋而家香港經濟咁好，你就唔好亂咁派錢啦。你應該咧落天呢一個好天就收埋落雨柴，應該去到落雨嘅時候咧，我哋即係經濟唔好嘅時候，我哋先推翻呢啲咁樣樣嘅錢出嚟。所以我哋應該要逆周期嘅措施。但係而家我哋政府唔係啊，我哋政府係順周期措施啊，依家搞到咧成個公眾財政理念錯曬啊。嗯，咁呢啲就係香港嘅經濟學家。咁首先我問翻你先啦，你同佢嘅講法啦。嗱，佢自相矛盾嗰度，我梗係覺得有。你冇辦法，你嗰個人嚟㗎。你其實你任何嘢，只要你去到自相矛盾㗎，我就唔知道讀啲咩㗎啦嘛。插唔落。你話我想插你都冇得插啊！你即係在，你即係你學乜㗎，大佬啊？係咪先？咁你覺得點睇呢個逆周期措施？逆周期措施啊！啊！佢嗰啲逆周期措施其實又幾支持政府嘅喎，呢個係金管局嘅個講法嚟。金管局因為逆周期措施咧，我咁講喺貨幣政策、利率政策方面，貨幣政策方面咧係要用逆周期嘅，但係問題依個係喺貨幣政策、喺金管局嘅立場、喺中央銀行嘅立場，但係問題喺政府嘅派，即係話政府應該點樣用嗰陣嘅 fiscal 財務就好少會夠膽使用逆周期嘅，因為嗰一樣嘢好無天下之大不為，唔係好大。第一樣我都唔好講咩營逆周期。喂，你成日都話呢一個政府經濟好嘅時候應該儲錢，你而家政府就冇儲，咁你點樣解釋由2003年財政儲備得3000億？去到而家有11000多億咧，咁你照計不停順周期咁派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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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應該派到政府冇曬錢噶啦，應該借曬債噶啦。喂，派錢派糖就唔代表冇儲錢噶嘛？我收3個月花紅，我呢1個月慶祝，咁我咪叫做逆周期措施啊？但係而家係當經濟唔好嘅時候，你會派更多嘛？咁所以都係冇逆周期啊嘛？調翻轉講，喺呢一個嘅沙士嘅時候，政府嘅財政赤字係每年600億。2年就1300億，3年就1500、1600億，咁你叫唔叫逆周期措施啊？喂，照計啊，應該削 Q 曬佢啦啲開支，你應該變翻平衡預算啊嘛。嗰時香港嘅財政儲備得翻3000億，我諗你個赤字都仲600億，我諗咁樣啦。我諗個矛盾其實都係矛盾嘅。你講逆周期措施，我俾你講，但係到經濟唔好或者咩嘅時候咧。喂，佢就話唔係喎，基本化啦，又話唔係。我就想抄翻咧，喺2003年嘅時候，關卓志有冇寫過文話？喂，你政府應該使多啲錢。個問題就係你依家嘅巴閉咧，話喂，依家經濟好啊，你唔應該有錢就唔俾使。冇錢嘅時候，你咁夠僵講啊？政府應該使多啲錢啊！嗰陣時我仲記得係100% 嘅香港市民都認為係要收縮政府開支。唔係，但係佢長期嗰個矛盾地方就係話，其實我好想幫佢講説話，但係唔係好容易呢個嘢。即係我咁聰明，我都諗爆炸。咁。個問題就係話佢，譬如話講房屋問題啊，明日大魚嘅時候，佢就話唔係喎，咁將來經濟唔好喎，我哋要儲錢啊嘛，係咪？即係嗰陣時佢
點樣呢？你覺得究竟是不是政府很不夠錢？是的，你明日大嶼的時候就說經濟不要儲錢，去到派糖的時候你就說經濟好的時候應該儲錢，留下你經濟不好的時候就花多些錢，那你想怎樣呢？那幾年才好呢？是時候派的。最慘的一件事，如果聽你說就慘了，由2003年之後去到現在2019年，我們香港足足有16年都是盈餘。是，那意思是為什麼？喂，如果你說16年啊，我們每年政府都只能夠收縮開支，就不能夠增加這個的支出去應付將來可能發生的事，那現在我們香港應該呢就個個睡街了，因為你每一年經濟好你都要收縮開支嘛，每一年都要儲錢嘛，喂，16年都未有，那怎麼辦啊？即係呢啲經濟學家，咁跟住我心諗，我原本想條題都寫啊，喂阿清姐，你有冇搞錯？我依家最尾要改翻，叫清姐，其實你真係冇錯。OK， 咁講，我覺得問題唔喺佢身上，係唔喺關卓哲身上，喺你身上。係點解？即係咧，點解你又冇記性？係呢個係一個問題。問題，其實個個都係咁樣。一般讀者啊，過咗後係你又唔好提啦。我就係想聽中意聽嘅嘢，中意寫嘅嘢，你又要抄翻出嚟講。唉，所以。這些就是被人說怨婦心態，好，下次再講其他題目。